好輪我學識咗玩掼蛋，喂，發覺呢個遊戲真心好，點解啊？飲少好多酒咯。所以有個博主話咧，茅台而家銷量跌啦，唔係因為其他酒，係掼蛋。嗱，我同意噶。喂，齊人之前打翻幾鋪，係咪唔使飲住等？開飯快快脆脆食完，擺台又打過，飲酒啲時間用晒嚟掼蛋。講真，帶茅台祖國招呼人嘅都心照不宣啦。而家又唔係好勁，茅台平啊。嗱，同樣道理就係夜總會啦。好多後生而家聽都未聽講過，以為係咩量販式 KTV。我哋出嚟搏殺嘅年代，周街都係。而家就勝者為王，每個城市得翻3幾間經典嘢撐住下咯。嗱，一方面係唔俾公家消費，咁啲甲方仲開心，慳得就慳，唔使傷肝傷胃傷荷包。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而家啲後生做生意真係冇咁複雜嘅，10個着緊7個社恐，普通 KTV 都話係社死現場，咁啊更加唔使講咁多人殷勤服務嘅夜總會啦，係嘛？我唔係想同你講咧，即食麵係俾外賣隊冧嘅呢啲咁嘅例子，而係想提醒各位喺而家呢個全量時代咧，你做生意要諗清楚，消費降級加單身經濟會係一個咩概念，會對你嘅生意有咩影響？嗱，譬如而家咧打敗分界，居然係律師事務所。開始我認為呢個係網絡段子嘅，點知係真真實實發生喺我身邊。有個僆仔使2000蚊，揾咗個專打離婚官司嘅律師，介紹咗個離異富婆俾佢。喂，仲有個富婆嘅年紀唔係好大嘅啫喎，幾有錢就唔係好確定。反正咧，佢原本就地鐵轉共享單車，而家就手帶迪通拿開718 Spider。然後更加難以置信咧，我哋公司有個女仔喎，部新車記喺007刮花少少，喂，出保險咪有記錄，寫時噴條鋼又要千幾2000蚊，佢居然揾咗個平時幫佢做美甲嗰啲小姐姐，硬係唔知點揾，就真係整到一啲都睇唔出，一個紅包搞掂，碾壓晒成間公司嘅男人嘅認知。嗱，打敗寫時嘅居然係美甲店，天啊！所以話咪淨係識得做，偶爾要俾自己停低落嚟諗諗，而家生意差係咩原因？多啲關注下行行業嘅消費現象，睇睇同自己有咩關係，思考下而家嘅消費潮流同你有咩關係，係嘛？你都咁難做，同行都好唔過你幾多，將來做低你嘅應該唔係同學，而係社會變量。三體講得好啊，我消滅你同你無關。今日初6啦，大年初6送窮日，早送早發財，祝你財運順，真金白金隨手揸，財神日日到你家，恭喜發財。